哇，好美味嘅關東煮啊！呢個關東煮呢係有蘿蔔啦，係有2件嘅，同埋呢個獅子狗啦，同埋呢個摸胡絲啦，最後就係最重要嘅，就係呢個油豆腐啦。好，啱去睇下。油豆腐，哇，好多汁，好 juicy， 好好食嘅。蘿蔔啊，其實咧佢個蘿蔔咧都係算係入味嘅，其實都係充滿住呢個關東煮嗰個湯汁咁啦，好好食。咬落去係冇渣嘅，咁好清爽。摸胡絲啦，摸胡絲咧就係好好食嘅嘢，夠啦。熱狗咧係偏腍嘅，咁都係最後就係我最愛啦，係呢個豆腐。哇！呢個牛豆腐咬落去，充滿着關東煮嘅湯汁。小黑同埋 Adam 介紹係咁多啦。咁如果真係中意我哋介紹嘅話，就俾個 like 我啦，俾個讚我啦，分享啦，最緊要就係關注我哋咯。多謝關注我哋啊！